扶贫致富在2011年4月至7月举行了一系列有关贫穷问题的研讨会， RTV 就这个议题制作了一共8集的专辑，并请来来自各界界别的嘉宾就这个问题进行深入讨论。有兴趣的朋友请留意 RTV 的网上更新。Hello， 欢迎来到姗姗来自，我是节目主持人方国珊。今天呢又很开心请到我两位嘉宾，就是专业动力的副主席蒲伟明建筑师。各位观众好。Jackie 多谢你啦，一如过往继续支持我们。另外身边呢就是林志金工程师，也是我们专业动力的水务渠务工程的顾问。大家好，多谢 Paul。Thank you, Paul. Thank you. Okay, 我們三位呢延續我們上一個星期的，就說我們邀請了專業動力的朋友啦，還有他們的專業的範疇呢，就有一個關於樓宇維修的連續篇，就講緊究竟我們所有居民或者香港市民經常會面對樓宇維修一些困難的問題啦。那我們呢今天呢我們繼續講呢，首先就是渠務工程一些關注的事項啦。我知道蒲職師呢，就你記得啦，去年我們呢有些地區的工作，我還記得是將軍澳，沒錯，有個屋苑叫怡心苑，有個個案，哪個單位就不要說了他就面對一些渠務滲漏的問題，就是樓上有些，即是說得難聽一點，金黃色的水就那些我想是即是糞渠滲漏啊，有些金黃色的水滴咗落去樓下的單位，我又涉及好幾個部門，我哋嗰陣時處理的問題都多謝阿蒲職師幫手，或者你可以同我哋分享個個案，亦都請教一下渠務工程有咩可以做到呢。我想嗰陣時候主要就係咧，佢哋嗰個新舊渠嘅接口咧可能會有問題咯。因為很多時咧，就係咧有啲新渠或者舊渠咧，如果接駁得唔好嘅話咧，咁可能有好多啲排污物咧，就喺個駁口排翻出嚟啊嘛。咁但係呢個維修嘅責任咧，就好難去界定嘅。咁或者林工程師，可唔可以根據你經驗話咧，譬如喺啲過場喉啊，或者啲新渠喉接位咧，通常你一般認為咧個維修責任係邊個負責嘅咧？咁如果以我過去咁多年即係做維修同埋新樓嘅起嗰個經驗咧，首先要最好就要 check 曬嗰個工契啦。但係佢一般嚟講咧，咁公家負責嗰個咧就係一條直身比較直徑大嘅污水集水喉，就收集曬唔同單位嘅污水，咁啊直接落翻去地下就排放出去渠務嘅井，同埋或者再去處理廠或者直接出海啦。咁而喺單位嗰啲細嘅喉，駁落條大喉嗰度咧，應該就係住户去負責嘅。咁如果頭先你哋所講嗰個 case 咧，如果個滲漏係喺由個單位嗰個細喉出嚟而見到佢滲漏咧，一般嚟講咧都係嗰個業主嘅嗰個單位嘅業主負責去維修啦。係、哦，如果嗰個金黃色嘅污水係由大渠到滲漏咧，咁呢個咧應該就係整個屋苑個公家嘅責任嚟嘅。如果佢哋係有業主立案法團，或者有一間管理公司咧，咁理論上佢哋係可以聘請顧問公司，或者直接聘請渠務工程有限工程公司咧，去作出呢個外牆污水渠圍嘅維修嘅，係啦。但係如果駁口駁得唔好咧，咁變咗嚟講就係咪一半業主一半嗰個法團嘅咧？如果在我哋建築係起樓起新渠的時候咧，應該就由細渠駁入大渠嘅。咁、如果因為細渠駁入大渠嘅駁口咁唔好出滲漏咧，理論上應該就小業主去負責啦。哦，係啦，因為大渠嗰個原身直身口咧，佢係冇夾口噶嘛，係咪？喺嗰個細口同大渠嗰個駁口，明白？嗰、那個位置個大渠冇駁口，而滲漏嗰個駁口因為細渠駁落去嘅大渠道引致滲漏，所以呢個責任咧，一般性都係要個住業主、小業主負責翻啦。咁啊，林工程師，我都想請教啦。咁其實過去啦，如果你話其實呢啲個案都好多，係第一件事咧，就係究竟個居民要點樣做，或者聘用乜嘢顧問工程嘅代表先可以係咪要做一個勘測報告，你先知道係邊個漏邊個噶嘛？
咁呢通常你有啲咩，即係你哋咁即係專業喺呢個範疇咧，有啲咩建議咧？如果嗰個漏水個地方，我哋可以由室內單位室內個窗户望出去，肉眼睇到嘅，咁其實都比較容易去界定邊個嘅站啦。如果咁唔好彩喺單位入邊咧，唔可以直接望到滲漏地方，要喺地下望上去咧，尤其係高層嘅地方咧。咁一我哋可以用比較好啲嘅望遠鏡去望咗先啦，睇睇唔睇到啦。如果都係睇唔到咧，我哋只可以聘請小型註冊工程承辦商，可能要搭個棚，而安全地咧喺室內擒翻出去室內個棚嗰度去檢查喺邊個位置漏水同埋個站水熟啦。而小型承辦商，我趁呢個機會可能都講講咧，因為喺2010年12月31日咧，屋宇署已經係執行了呢個新的條例，就是話咧，所有大小維修屋宇的大小維修咧，都係需要聘請呢個小型註冊承辦商去做呢個維修工程嘅。詳情咧，我哋可以再下一集或者有機會，我哋喺呢度其他嘅專家都可以講。但係咁咪慘，如果我屋企整下我自己嗰個地台漏水。咁我都要揾人整噶咯喎，理論上係啊，理論上係要入翻呢一個小型住宅工程承辦商嘅工作範圍。咁但係首要咧，即係喺個勘察嗰個滲漏係邊個責任之前咧，其實要聘用，即係譬如話，好似林工程師你咁，你係佢冇專家嘅，咁你即係可以 qualify 去寫一個咁嘅報告，可唔可以咁樣咧？定係即係要揾surveyor 去做一個？勘察報告咧，即有時你要知道，有啲居民咧就樓上樓下，大家有意見嘅。你話係我心啊？唔係喎，你揾證據啦。咁其實頭先剛才你講啦，用望遠鏡啦，或者目視嘅方法去睇個情況。咁你點樣？即通常係當然啦。如果有啲冇事就 OK 啦。如果有爭拗嘅時候，點樣去做嗰、那個釐定嗰個方案咧？生姐呢幾個題目咧，其實問得很好嘅嚇，呢度可能亦都牽涉埋，可能係倫理嘅即係嗰個關係添。如果係一個有責任嘅住户或者有責任嘅業主咧，首先佢自己揾一個小型承辦商或者一個專業嘅屋宇surveyor， 即係測量師去做咗呢個初步嘅評估。如果佢睇過個評估，都認為自己係責任嘅，唔存在爭拗咧，咁最好啦，就是、自己解決咗佢啦。係啦，如果睇完個報告而覺得係有即係少少灰色地帶，又覺得唔係自己嗰、那個嘅責任咧，咁我覺得佢可以將呢個報告提交俾業主立案法團或者管理公司。如果係棟大廈或者佢屋苑係有呢個組織嘅，咁可能有啲再舊啲嘅樓。冇啦，佢可能唐樓得幾層，每層得兩三個單位，又冇業主立案法團未成立啦，又冇屋管理物業管理公司去負責咧，咁我諗佢係需要同佢相左右嘅鄰舍咧，大家去商討呢個維修嘅事。所以最近有一個新挑戰啊嘛，就係撚大廈咧，業主話屋地底啲地渠成日塞咯，咁我用咩方法可以知道咧地基嗰個地渠有冇塞到，或者係邊個責任咧？我應該個程序係點咧？如果出到去落到去地下排放出去政府嗰個污水井度發覺塞，通常呢個發覺塞咧都好容易理解，就係、是、一喺個井嗰度有啲污水係咁噗噗噗噗噗咁流出嚟啦，湧出嚟啦。第二咧就可能係會啲污水倒流入翻某啲住嘅單位咧，係啦，或者係喺啲公家地方嗰、那個。地下排水口有污水個商鋪湧出嚟咧，嗰個沙井位咯。咁首先，如果我哋發現咗呢一個咁嘅問題咧，最好就係請聘請呢個渠務專家啦。咁呢一度其實都有唔少嘅專做呢、這個通渠啊、洗渠啊，同埋呢個叫做閉路電視渠入邊嘅攝影嘅公司嘅，係呢啲都係啲專業公司嚟嘅。咁我諗咧。如果揾得啱呢啲咁嘅專業公司咧，係可以幫到某些住户解決咗排污去到污水井塞
嗰個問題嘅。小則就用人手去通啦，咁又有啲機誒有啲儀器啦，有啲咁嘅通渠嗰啲。大則就用啲高壓嘅，即係水槍去洗啦，係啦，洗乾淨佢啦，係啦。咁啊幾方便，或者甚或將來長遠嚟講，一個整體嘅即係環即係呢個提升佢嗰個渠務咧，就可能以前好似有啲鐵通喉啦嚇，太細啊，可能到時成個樓宇維修咁又轉 PVC 渠。係啦，冇錯，呢個比較大型啲噶啦嚇。如果係初步就好似陳生姐咁講啦。用高壓槍洗通咗佢先，咁啲污水唔好即係用倒湧啦，亦都唔好流咗喺街度咧，影響衞生，係有細菌噶嘛污水佢係。咁講渠務喎，聽講而家山頂有條街路，多謝你喎，你幫人哋接咗一個60年嘅舊患。係，多謝你。你講嚟聽下先喎，係啊，我分享下。OK， 咁嗰個咧其實就係喺半山種植道咧啲二三層高嘅低密度住宅嚟嘅。因為喺50-60年前起嗰陣時咧，就未有咁好嘅公家排污渠同埋排污井去到山頂呢啲半山區啊。咁所以咧，佢哋起嗰陣時就將污水井咧就擺咗喺屋地下嗰層入邊。咁大家都諗到啦，室內咯變咗。係啊，咁室內第一如果污水倒流咧。就不是影響咗街，係影響自己住嗰個單位啦。沙士呢個好大問題啦，係啦。第二咧就係嗰個有啲臭味啦，因為佢50-60年前起咧，好多時我哋上一集講嗰個隔氣嚇，即係隔住啲污渠啦，隔住臭氣嗰污渠或者隔氣咧做得都唔係咁完善。好多時咧尤其係落雨天出邊咧太多水去唔切啦，排污渠去唔切，或者好多樹葉啊。引致出面呢啲渠已經係塞緊咧，啲臭氣同埋污水就會湧入咗個單位入邊。咁我幫嗰個業主或者幾棟喺個屋入邊幾棟大廈嘅業主咧，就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型啲嘅地底渠務維修或者改善工程，就將佢所有室內嘅井啊，完全都唔要。我哋喺出邊同佢做過一條新渠，做嗰啲新嘅井污水井，係啦，就直接。排翻出去出邊公家嘅污水井，而佢哋室內咧就冇曬呢啲咁嘅問題啦，係啦，咁對佢哋嘅衞生啊、住嗰個舒適啊，同埋樓價咧都有好大幫助。係啊，特特話話林生都搞咗年幾兩年㗎啦。係啊，係啊，即係其實好好嘅，我覺得呢個方案咧，即係話嗱一，其實我哋香港咧就真係無數咁多舊樓嘅。即係我諗，以我哋即係上一代由我哋即係叫做和平後啦，香港咁開始即係叫做慢慢即係人民嘅生活可以慢慢提升咁改善，開始起樓啊有我聽過係霍英東年代係咪開始起私人即係第一個即係有按揭樓宇啊，令到我哋有私人住宅開始即係發售啊咁我覺得開始我哋可以60-70年代啊，真係好多即係起飛啦嚇，又話有鹹脆樓啦少少啦嚇，咁但係問題整體。我哋啲樓咧，70-80年代都係真係都係多起嘅，咁變咗滿足到我哋即係香港市民嗰個生活同埋嗰人口個提升。哦，咁但係咧樓真係舊啦，開始咁點樣去改善翻我哋生活咧？好多時候即係我諗，正如阿林工程師講，之前咧好多規劃上咧真係有啲協調嘅工作未做好，即係可能以前咧睇翻啲舊契咧，政府就有啲啊淨話我俾水啊俾到。自來水俾到你條大街嘅啫，係啊！你想接駁條落去你自己間屋仔度咧，唔該你自己聘用呢啲水務工程嘅工程師。咁啊，講翻如果好似講啲屋仔或者甚華頭先啊講緊村屋咁為例啊，咁早幾年咧，政府就開始咧做一啲大型嘅渠務工程，就即係話建議啲私人嗰啲屋仔咧或者村屋好啦。或者別墅屋好咧，你就唔好用化糞池啦，就做一啲大型嘅即係污水收集嘅渠，咁公家渠啦，咁我哋所謂俗稱叫政府渠啦，駁落政府嘅公渠度。咁但係咧都想請教林工程師啦，嗱呢啲咁嘅接駁位，嗱最近都好多村民啊，新界好多村民都會問，其實點樣㗎？究竟化唔化算啊？我做開化糞池幾百蚊就泵走佢嘅啫喎，幾年咁呢啲。又有啲咩要留意下嘅咧？咁如果即係所有屋
或者是 一堆的村屋將它的排污渠統一了排放出去政府的渠或者政府的井而流走呢，長遠來講它的好處呢就一定比化糞池為高的、一那個化糞池其實佔用了你某些的面積呢，因為它都是起在個地底上、第二不多不少都會有少少臭味啦、尤其你去清嗰陣時候，那個臭味更加比較嚴重啦，係濃烈啲啦。咁如果我哋係駁咗出去用一個大啲嘅渠，而將整即係成個屋苑或者多座嘅村屋嘅排污去翻政府渠務，跟住經過政府井而排出去大海或者係一個大型啲嘅污水處理地方咧，係、一定係有化算嘅。因為它沒有那麼容易淤塞，因為現在是新設計、會計那個流量、那個capacity 那個容忍度呢，即是可能50年雨、大雨我們都設計了、就是說大家沒那麼容易淤塞和排放會快很多啦、如果你還用回那個那個叫化糞池呢，那就未必可以解決到，如果要大雨大水咁，可能個化糞池都會滿啦。即其實啲雨水都會滲落個化糞池。因為咁某個程度上谷翻出嚟，都係倒流啦，又自己醒翻自己嘅啫。係啦，冇錯。都理解到。咁其實即如果咁講，我哋都可以話呼籲啦。即如果即有政府有計劃喺嗰個鄉村個範圍裏邊做一個大型嘅即污水收集。咁而博翻個大渠嘅，其實都值得支持啦。值得支持呢、這個係好嘅。咁第二件事就我亦都知道咧，政府其實都有一啲即係資助鄉村嗰、那個接駁污水處理嘅一個資助嘅，佢大概係40,000元。咁如果你有啲長者，即係好似同我哋樓宇維修一樣嘅啫、更新大行動一樣嘅啫，咁、大概40,000元。咁如果咧長者係合乎嗰個資格，咁亦都即係喺嗰間村屋度即係接駁有啲位置咧，咁佢有啲適量嘅資助。咁、我覺得推動長遠去計算啦，即係正如阿林工程師講，即係少數怕長計，你計下長遠，可能你又重新做過個化糞池或者維修咁啊，每個月都要，咁當然我哋有排污費嘅，即係水務署嗰度下面要收多個排污費。但係嗰個唔係比就唔係咁大咯，個數額係，但係長遠嚟講都係會有好處嘅。係咯，咁我諗又對於嗰個整體嗰個屋苑啊、衞生啊、環境都有改善。係啦，係咯，咁我諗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咁唯獨是係主要大家要留意咧，就係點樣接駁令到即係可能你個屋仔自己嘅一啲空間。那個樓面那裡怎樣去維修，因為你知道又要掘的嘛、即又要掘，因為已經起好了，那你可能前面有化糞池、而你要放棄化糞池重新接駁過去大渠道，那那個工程那40,000多元即是怎樣處理，還有可能你會揼走了自己的地台的瓦仔啦，那那些工序可能即居民要留意啦，那也都可以，最好就是什麼呢，都是聘用一些即專業的顧問啦，即大家我亦都可以請教啊！咁我哋專業動力都好多義務嘅工程師啊，呢方面可以大家參考一下嘅嚇。咁啊，普職有啲咩再請教啊？渠務工程嘅咧，就希望阿林生到時俾多啲意見咧，譬如將來整體個樓宇維修嗰個安排點咯。因為始終而家咧就係樓宇越嚟越老舊咧，咁其實啲法團主席咧喺個樓宇或者渠務個維修整體安排咧，每年應該佢需要做啲咩嘢咧？咁如果譬如你係每年咧，其實都要聘請呢個合資格嘅檢查人員啦，或者合資格嘅承辦商咧，去做一個詳細嘅檢查。咁我哋上集都講過啦，預防勝於治療。咁你好嘅檢查咧，就會引即係、就是、令到嗰個系統咧用得耐啲，同埋就唔會話佢一下子老化，就大家都唔知佢。爆嗰下嗰個嚴重性去到邊？如果定期維修或者定期檢查，你會將好細微、好細微嘅少少嘅破損咧，盡早去維修咗佢，咁個錢又會細啲嚇，就唔會一下子就會引致大嘅爆佢嗰個問題出現咯。我諗呢個亦都值得
業主立案法團啊，同埋或者係物業管理公司去諗諗呢個考慮一下呢個計劃係啦。係嗱，就住渠務工程嗰方面咧，其實即係林工程師表達咗好多意見啦。咁我又想加多個話題，即係請教你。咁就係、是關於雨水收集嗰啲嘅。咁如果雨水收集咧，過去我哋一直都話咧，其實呢啲係即係再用水啊、或者即係我哋second round 啦嚇。咁如果收集得好佢，可以愛做埋個喺屋苑範圍啦，無論洗地啊。這個花卉的灌溉啊，那各方面都可以做到一些功能的。那這方面又沒有什麼好的意見告訴我們的網友聽？okay. 如果是污水收集呢，例如如果是村屋就可能會比較容易少少處理，因為或者是小型的低密度的樓宇，因為他們牽涉到個住戶和那個收集到的雨水的量會比較少一些。而我哋或者我嘅經驗咧，我哋可以用啲叫做紫外光燈嚇、做一個消毒。而我哋點樣去收集到咁少比較少量啲雨水咧？我哋可以做一個地底缸嚇、去儲存咗啲雨水啦，跟住就經過一個紫外光燈去消毒咧，再流出嚟嘅雨水咧，我哋就可以嚟洗地同埋淋花嘅作用啦。但如果係用喺啲高層嘅樓宇咧，這個可能會比較大型的改動，因為如果一棟大廈三十幾層，它收集到那個雨水或者一些地下即是那個地樓面的水它這麼大量，而個屋苑有沒有這麼多的位置可以收集，可以做一個收集缸呢、這個我覺得是要需要一個很詳細的考慮個 cost、同埋個 life cycle， 同埋佢嗰個 return， 即係你抌咗嗰個投資額落去，幾時可以有回報呢？呢個就係比較要再詳細啲，同埋一個深入啲嘅研究啦。如果對於大型嘅屋苑或者高層嘅樓宇，去唱呢個污水收集循環再用，但喺樓宇上咧，其實仲有第二種第四種水要用嘅。呢、這個可能咧比較上唔係常見，或者嚴格嚟講，少少唔係好合法嘅。其實我哋冷氣機咧，咩時候應該用水冷，咩時候用空氣冷卻佢咧？如果水冷嘅冷氣機係咩先可成先可以合法嘅咧？通常如果水冷嘅冷氣機咧，都係一般係用喺 office 嘅大廈度啦、因為佢嗰個 cooling load 咧係比較大型嘅、我哋先用到水冷去冷卻翻佢嗰個。冷氣機嗰個 motor 個製冷嗰個 motor， 但如果你一般咧住户啦，或者一般自己嘅屋企咧，係可能係講緊一千尺、二千尺或者幾百尺嘅單位咧，一般窗口機或者分體機，佢用呢個 air cooling 即係空氣冷卻咧，其實已經係足夠噶啦。加上咧，你用水冷咧個維修費啊，同埋佢嗰個。冷卻水嗰個喉啊系統咧，係會佔用咗你間屋嘅位置嘅，所以如果一般嘅住宅單位咧，都唔需要用到呢個水冷嘅冷。多數見到嗰啲都係喺工業村、工業樓啊。工業樓啊，或者係啲大型嘅 office 啊，或者商場啊。但係都幾噪音嘅喎，水冷。佢係會嘅多啲嘅，係啦。但係好似係咪有隻菌叫退伍軍人症咧？咁通常你係咪啲水塔嗰度揾到咧？其實危唔危險嘅咧？有機會喺水塔啦，或者亦都有機會喺佢中央系統嘅排個冷氣嗰個管道，或者吸回收嗰個廢氣嗰個管道入邊咧，係會發現或者產生到呢隻退伍軍人症。咁一般咧，其實都係要一年或者半年咧去做一個消毒。將嗰個 air duct， 即係嗰個叫做排氣或者吸氣嗰個管道咧，消毒嚇，咁、減少呢個細菌嘅滋生。除咗退伍軍人症，其實仲有好多細菌咧，亦都會喺機會喺呢啲地方度滋生嘅，係啦。OK， 多謝林工程師。咁啊，最後我都想請教，頭先你講過啦，就大型嘅樓宇咧，多層咧，就即係未必咁適合，即係要計下個洗費繁化算啦。咁就安裝個地底缸。咁但係如果你話，村屋啊，或者一啲低密度嘅屋仔咧，咁如果做個地底缸，粗略咧，大概嗰個成本大概幾多錢啊？粗略就嚇，即係等居民朋友知道嚇。
咁佢做一個缸，你如果係做喺地下咧，係啦，咁嗰挖一個井，大約係兩米乘兩米，米半深，咁啊再加埋紫外光燈，其實大約嗰個嘅費用咧係10万元到啦，啊或者至15万啦，係。咁嗱，佢儲到嘅水就正如頭先講啦，又可以做到一啲淋花啦、洗地啦，或者其他一啲即係一啲清潔嘅工作。咁有冇計過條數？如果10万元佢回報幾多年咧？即係如果你話要用呢啲嘅，如果用翻水費咁粗略估計，而家一個一般嘅四人家庭咧，其實佢洗嘅水費可能一季係85元咧。但如果你係將淋花洗地的水循環，我想應該會大約可以平到50元，咁一年三分一啦，咁一年可能會平到200元，咁呢個600元係啦，600元，咁大家就可以再睇睇個回報啦，係啦。嗱，咁樣我聽到條數咧，就即係未必咁吸引，不過咧就政府要做嘢啦。如果市民係喺呢一方面能夠積極支持環保。大家都慳多啲節水，其實咧，真係中國全球啊，係講緊仲有咧，好大嘅比例嘅人口咧，係而家喺個缺水，去呢個旱災嘅受緊天災旱災嘅情況底下，咁我哋而家咧香港咧係買緊8万吨嘅東江水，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我覺得咧，雖然我哋唔能夠喺一個 cost effective 嗰度咧係完全反映喺呢個譬如地底缸啊或者。節水的方案，但是我覺得政府應該是有一些正面的資助去幫忙的。咁啊，呢集咧，我哋上半集咧就好多謝林工程師，咁啊林志金工程師喺渠務工程嗰度咧，大家再俾多好意見我哋嘅網友，好嘛？好，多謝你，多謝曬 ，thank you， 多謝 ，thank you， 補職。OK， 今天多謝大家繼續回來姗姗來遲啦。我再介紹我們身邊就是專業動力的副主席，也是建築界的資深的蒲偉明職建築師。是的，講得好。我又要提醒我們熒光幕前呢，我們也都看到衛蘭幫我們農業社幫我們做緊手語，也都是多謝農業社一直呢就幫我們的節目呢是將一些不同我們的表達的訊息呢就是表達給我們的農業社的好朋友或者我們的不同的聽眾啦，不同的聽眾都可以知道我們更多的訊息。那今天我們下一 part 呢就講我們一些消防的關注的問題啦。那其實樓宇維修呢其實有很多事要關注的，除了渠務工程、自來水的工程之外，其實消防也很重要。我知道蒲職師就經常都幫緊，現在我們樓宇更新大行動或者樓宇維修，很多時候居民都面對這個題目，就是消防處會收到消防處就講他們又當然巡查了之後，就根據消防安全建築物條例第572章，即係我哋通常話，你接到一啲 order 啦 ，audience 咧572咧，咁就俾人哋即係嚇建議，因為點解咧？建議咧就話，如果呢啲樓宇咧喺1987年之前係嘛，蒲職師咁樣1987年之前嘅樓宇咧，咁消防處同埋屋宇署一個聯合嘅工作咧，佢就會用572咧去建議你去改善嘅啫。不過強調你就唔係犯法係咪啊？應該未犯法嘅。即係有啲建議先，咁我就請教蒲職師。蒲職師，如果我啲居民收到572條例，點樣做啊？通常咧，你就會收到一封信咯。嗰封信咧，啲語調咧，可能比較上咧，就帶有少少驚嚇性。大家收咗之後就唔使驚，其實都係提醒你啫。雖然佢會提到話，如果你唔將你嘅樓宇咧，就係將佢提升到1994年嘅標準嘅話咧，咁你可能會罰款啦，或者坐監啦，或者最嚴重咧就係有個封閉令，令你唔可以咧再住翻喺依間屋裏邊咯。哇，其實都幾驚嚇嘅喎，其實蒲職師啊，我諗嗱，其實我哋早前啦，我哋都喺地區啦，你無論喺黃大仙啦，或者喺唔同嘅，或者喺紅磡啊，你都做咗好多改善嘅工程啦、旺角啦。咁早前咧，我哋亦都邀請咗阿蒲偉明職師咧，就入到上水啊、石湖墟嗰邊都有一啲即係居民，亦都係就住。收到572條例咧，就係、是、要希望解決個問題，因為啲樓咧就同渠務工程一樣嘅，
又是舊的，又涉及四五十年樓，那這些樓怎樣解決的問題呢？樓梯又窄，天台負荷又出現問題，你咪叫佢起個大嘅水箱，頂唔頂得順啊，蒲職師？所以大家好得意嘅，喺層樓嗰度咧，大家發覺原來好多水嘅，所以你分咗渠啦、自來水啦、沖廁水啦、冷氣水，咁呢個咧就係第五種水啦。第一樣就是最缺乏嘅，因為好多樓咧喺五十或者六十年代咧起落嗰時咧，完全咧就冇消防水供應噶嘛。咁突然間要求你無端端做翻呢樣嘢咧，你根本冇辦法可以做咯。咁呢一方嗰等樓咧，咁起落咁多年啦，咁其實可能啲圖則又唔見曬啦，嗰啲結構圖則又揾唔翻嘅，咁咧亦都唔知道咧嗰層樓或者嗰個天台或者嗰條柱可唔可以承擔一個水缸噶嘛？因為水缸唔大唔細，都可能講緊一兩個 meter 嘅立方米嘅，咁幾重下噶嘛？咁你窄咗條柱嗰度，突然間下面條梁嗰度唔好話冧啊，即係令到個裂咗都唔好啊嘛。咁但係問題就係、是，咁你始終要揾啲水去救火噶嘛？咁而家消防官員咧，最頭重要一個問題咯。咁如果你唔要求啲居民咧將個標準提高嘅話咧，萬一而家火災嘅話咧，咁啲消防啲隊伍或者啲隊員係點可以嚟到你間屋幫你救火咧？佢唔可以叫你跳落嚟噶嘛？係。咁所以變咗嚟講，佢都有一個實際問題咯。嗱，其實蒲職師咧就深入淺出，嗱，將一啲好複雜五七二條例俾消防處或者屋宇署去咧投訴嘅一啲即係複雜嘅案例咧。是深入淺出解釋了俾咁多位網友聽，其實咧，亦都希望咧，即係如果你了解到，如果我哋有啲居民面對啲相同接近嘅問題咧，如果你即係面對呢啲咧，又點樣去應付咧？其實真係今日呢集咧好珍貴啊，因為咧蒲職師咧係即係喺呢方面有豐富嘅經驗啦，亦都有啲實踐嘅個案啦。咁我哋亦都係做一啲免費嘅建議嘅顧問啦。咁當然咧就香港咁多屋宇係面對呢啲問題，我哋亦都唔可以話全部都可以幫到手，但係希望咧透過呢一集一個咁專業嘅意見咧，係俾到大家去參考嘅。其實蒲職點樣去即係點樣去落實去做好？其實咧，我哋就喺上水石湖墟咧，我哋揀咗兩夥咧做我哋一個咧試點嚟嘅咯。咁嗰個咧就係我哋專業動力咧一個義務工作嚟嘅。咁我哋嘗試咧幫兩户嗰啲公公婆婆啦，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同佢代表他們幫消防局或者屋宇署去傾傾點解決這個問題咯。現在暫時我們初步都是幫他做一些樓宇分析啦，以及拿一些數據而已，但基本上我們初步跟消防署開了一次會啦，都發覺他們的態度都非常開放咯。可能就變成將來那個消防系統可能有一個簡化的系統啦，或者我們將現有的食水啊將可以改為或者兼用將來救火咯，都是一些可以想到的方法來的咯。因為始終呢樓呢是舊的話呢，我們硬去改的話呢，可能個反效果更加不好咯。改一下整棟樓可能不如拆了它起過的話呢，那就即變成反而呢做不到那個真的希望做樓宇改善的效果嘛。變相呢也都即變成是擾民啦。其實呢條例就死的，政策即部門相關的其實他們就是活生生的例子，他們了解到前線的同事，他們去接觸到居民，還有真的實地考察，就好像蒲職師或者我們專業動力其他委員一樣，實地去考察，去到當地理解到其實條例就有這樣的規限，但是實質那個物業和實際那個居民的住屋的環境是否真的可行呢，亦都是另一件事。咁變咗咧，我哋兩者去平衡，點樣兼備，去睇下可唔可以達至到一個平衡嘅工作咧？我諗就係蒲職師大家做緊嘅。呢啲一定要政府大力支持咯。其實做依個咁嘅五七二行動咧，有啲情形係做得到噶。譬如我哋而家做樓宇更新大行動，咁我哋有啲火數多啊，或者樓層高嘅大廈，咁通過政府嘅津貼咧，其實佢做完等成大廈，可能都講百零萬啫嘛。但如果政府都可以津貼到二三百萬嘅，咁我哋絕對可以將佢擺翻喺我哋嗰個樓宇更新限大行動嗰個投標書裏邊嘅。但有啲火數少，得幾層嘅，咁你夾硬要佢做，咁佢真係做唔到啊嘛。同埋一個公公婆婆點識揾一個專業嘅顧問公司嚟幫佢做咧？因為好多時候協助
牽涉好多專業知識㗎嘛，佢根本連請一個顧問個能力都冇㗎嘛。嗱，其實都要補充一下咧，就係、是、好多網友或者居民，你要知道咧，其實佢會收到五七二條例咧，除咗佢嗰個樓齡係1987年3月1日之前嘅物業之外咧，佢亦都係商業同埋住宅係綜合嘅一個物業嚟嘅。譬如好多數係地下係商户。咁樓上可以做住宅啊，咁樣咁變咗呢類型咧，亦都係會 under 572呢個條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面對咗呢啲問題而又真係有困難咧，其實我哋都歡迎你哋聯絡我哋專業動力啦。咁啊亦都我哋可以俾一啲專業嘅免費顧問俾大家聽嘅。咁其實真係面對咧，好似即係話，如果你一個樓齡去到接近四五十年咧，啲業主通常都唔方後生得去邊嘅。係啊，如果睇住嗰個物業成長，你肯定即係可能依家講緊都起碼最後生都60几70岁。係咯，咁你點樣去理解到即係老人家嗰種心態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好多咧就係可能嗰個生活條件已經係變咗啦，嚇已經係養老啦，亦都冇一個即係收入嘅一個幫助嘅啦，好多已經係退曬休，即係已經係即係養尊處優嘅情況咧，真係即係如果老來咧，你淨係靠呢啲咁嘅基本嘅好微薄嘅收租嘅租金去養活嘅，咁變咗政府實質咧，真係要體諒下呢班老人家或者我哋一啲退休人士咧，佢哋點樣去面對一啲樓宇維修。嗱，當然絕對我哋認同咧，改善嘅樓宇咧係惠及好多方面嘅，包括咧，當然首先就係居民啦、鄰居啦，同埋即係就算將來有啲咩突發嘅事情，無論係有火警啊，咁亦都係保障翻我哋前線嘅消防人員啦。好似早前話，好似活生生嘅例子，六七層高嘅即係唐樓啦，日久失修，咁你睇到土瓜灣一個咁大嘅火災，亦都即係奪去咗數條生命咧，其實係好唔值得嘅。咁喺個樓宇嘅通道，主要通道咧，係絕對唔能夠有任何阻塞嘅。即係呢方面嘅大前提，我哋好認同嘅。亦都即係話，譬如話逃生嘅上去天台嗰啲門啦，喺我哋個樓宇更新或者我哋一啲地區嘅巡查咧，我哋都會積極呼籲啲居民咧，可能你係個業權擁有者，但係咧都唔應該。即係封閉咗嗰度逃生嘅天台門，啱唔啱啊？阿陶陶職係啊，因為其實主要嚟講咧，如果對嗰個業户嚟講咧，佢最緊要第一時間逃離嗰個火場嘅啫嘛。咁變咗嚟講咧，佢根本冇呢個能力用嗰個消防喉嚨去救火噶嘛。你諗下，你硬要幫個消防喉嚨，仲要擺喺天台或者喺嗰個天花頂嘅。咁你點解個公公婆婆爬上去拉翻條喉嚨落嚟咧？呢個係冇可能噶嘛！即係識做啊！即係老人家識做啊！都你就當佢超人啦、啊。咁其實有啲簡易嘅嘢，可能有啲譬如話緊急嘅照明系統啦，即係你逃生你需要啦。咁呢啲 LED 嘅照明系統啦，又或者一啲呢個滅火筒啦，咁我覺得呢啲最基本嘅，我覺得都可以安排啦。咁天台有一個逃生門，咁順便就講一講咧，就係其實喺早前我哋喺將軍澳日出康城咧，有啱啱有個三級大火，咁我見到咧嗰、那個係喺事發喺一個喺一個建築嘅地盤，咁而家就係建築期間係大概去到40楼左右，咁當然仲要起啦嚇。咁你會留意咧，所有新建築物咧，其實都即係10几廿层係咪啊？30层咗，你就有一個隔火層，係咯，個避難層咯，避難層啊。其實嗱，咁多位網友，你聽到蒲職師講嘅啦，那個叫避難層啊。咁你證明嗱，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如果接觸得多消防嗰、那個隊伍咧，你理解到其實。他哋救火咧，頂曬籠啊！雲梯道幾多樓啊？30几楼嘅咋？係啊！其他咧上去樓上頂嗰啲要做咩咧？佢救唔到啦，佢就要掹喉。係啊！掹喉帶住由即係相關嗰啲接駁嘅層樓層咧，有水喉嘅碌，咁佢就拉喉上去。咁嗱，一你要預空間時間俾消防員救。咁嗱，所以我就自己個人覺得咧。真係住得高未必好喎。係啊，嗱，你一你真係要自己適當理解一下自己個隔火層嗰個層數，咁你真係識避難喎，因為第一啦，第二就係當你有嚴重火警嘅時候咧，絕對唔應該用咩咧？
升降機啦，係啊！你唔好阻住個消防員用嗰、那個救火嘅專用個升降機添啊！係啊！嗱，呢個其實話大第二樣嘢，因為佢話救火個火咧個火焰咧，一搶火起嘅時候咧，就等於個火爐啦。即如果你有地下嗰層咧，啲火咧係由會好容易係會由嗰個升降機個 lift 槽度咧係。係即係飆升同埋即係嗰啲火焰啊，或者一啲濃煙咧，都會係用由呢個升降機發生嘅、啊、升降機嘅 lift 槽。所以咧，當你喺即係一個好嚴重嘅火警情況底下咧，逃生咧係唔只係適合用樓梯啦，走去隔火層啦，越高越高跑上去天台啦，睇下有冇機會有雲梯去接翻你落嚟啦。咁呢幾種或者甚至 helicopter 啦，係咪即係如果你即係識呢個直升機咁，你喺個救火情況仲要安全嘅情況底下先落用得啦。咁種種嘅呢啲即係做法咧，都係而家啲新式嘅即係大廈多層樓宇咧，即係要常見嘅問題咯。係啊，因為基本上咧。靠直升機救火咧就不切實際嘅、嗯，因為嗰關於個氣壓問題同埋嗰個直升機嗰個操控問題咧，呢、這個就係最係冇辦法先得個辦法咯、嗯。其實唯一辦法咧就等於咧就係喺嗰個美國嗰個911事件啦，你見到咧咁多消防員點解即係英勇殉職咧？就只有一個最簡單方法就係靠行樓梯嚟救你咯。係啦，咁所以變咗佢兩等大廈一火燭就成。一千幾百個消防員一起殉職咧，就係呢個樣咯。所以救火始終是一個人力密集的行業嚟噶嘛。人力密集即係靠人力咧，捧啲居民落嚟啊，抬啲居民啊，攞氧氣筒借你聞一聞啊。咁但係大家當一個真係災難嘅情況底下，即係你大家吸嗰啖氧氣嗰陣時咧，幾珍貴。其實真係用人命去救喎。咁所以我自己都喺度再次咧，係好多謝，即係我哋即係英勇嘅前線嘅消防人員啦，佢哋好多咧真係即係搏命噶。但係點都好，你要幫個消防人記住一樣嘢，唔好鎖你個天台門咯。冇錯。上次就係爭一步，令到嗰個消防員殉職，就係嗰對門鎖咗啫喎。係啦，其中一個就都喺家裏嘅家裏大廈火警都係一樣啦。咁其實真係好多雜物。絕對是不應該放在逃生門、啊、後樓梯、啊、前後樓梯、啊、所有主要通道、啊啊、這些都是應該我們作為一個、就是、良好市民為己為人，如果自己擁有一個物業，你也都不希望、就是、這個物業有任何什麼 不吉利的事情發生啦，是不是都是希望大家安居樂業，希望大家呢、就是、真的很關注這件事。上一次咧，我講緊啱啱講緊康城咧，日出康城咧，咁啱啱有個嘅工業火警，就係、是、去到即係喺好短時間就升級去到三級火嘅。咁、哦、我睇到我即係亦都即係親身跑去現場咧，咁啲救火員跟住消防員咧，佢哋去滅火嘅時候咧，因為佢係工業地方嚟噶、哦，即係去建築期間啊，咁啊喺個用地裏邊咧就其實冇升降機，咁、嗯、由即係嗰啲消防嘅隊伍咧，就由地下行樓梯跑到上31樓，係咯，或以上去即係滅火嘅。咁其實你淨係講個體力啊，已經睇到咧，真係即係汗流浃背啊！淨係講到，簡直係睇完全係人力同埋體力嘅一個。即係展示，你諗見佢嘅消防衣咧係非常之咧隔又重噶嘛，同埋咧變咗係疏散唔到氣嘅，咁佢揾喺裏邊咧，其實係更加辛苦咯。係咯，再加上你即係大家都諗到啦，你要跑上30幾層樓啊，咁同埋仲有喎，話就話31樓啫喎，其實嚴格嚟講咧，喺地下嗰啲 podium 咧，好多咩平台啊，車場又未必計喎，所以我亦都喺度咧。都反思過咧，其實而家時下我哋香港好多摩天大廈豪宅咧，都好興跳層嘅。咁跳層呢樣嘢咧，你話冇咗個四字咧，都還可以。但係咧，你要理解，其實大部分消防員咧喺樓宇嗰個認知嚟講，佢要背熟嗰個單位個狀況同埋間隔。咁好讓咧，一喺緊急嘅情況底下咧，就係、是、盡快即係每一分每一秒咧，係盡快救到我哋啲市民離開火場。咁所以如果喺個樓宇嗰個規劃設計咧，真係唔好立亂改動喎。如果唔係一跳去到88，其實都幾慘嘅喎。我都有少少慚愧嘅，因為我哋公司咧跳咗一層，咁我哋冇13樓嘅。我哋係14樓，係咁跳一層就都算啦，即係我
即係都希望大家都喺呢個大前提，即係起樓，我諗建築師啦，或者工程師都係喺呢個範疇都係多加留意啦。咁我哋嗰啲即係大業主啊，唔該發展商先係即係諗清楚呢樣嘢跳層咧，其實真係咧。你和合及將來使用的用家，或者將來每一個香港的市民，所以呢大家要切記，這些也是真的不值得推崇。不過有少少提醒，就與其將錢放在消防系統，不如放好維修好你的電力供應系統，因為其實 WR2 每五年是做一次的。舊樓其實火警最大可能都是那個電線短路引致火警咯，所以與其將啲錢擺消防系統，不如資助佢哋做好個電力維修。咁我諗呢個仲係上策，同埋理論上真係可以做得到噶嘛。OK， 咁咧呢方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温馨提示啊。咁另一樣嘢咧就係頭先阿渠務工程師都有講過啦。咁亦都有即係我哋有啲自來水嗰方面啦。咁亦都大廈即係嗰個法團或者物管嗰度咧，其實每年都要咧，即係清洗水缸到定期，一年都要點都要洗兩次。咁呢啲即係相關嗰啲證書咧，亦都要好好保管，咁令到咧相關嘅部門咧喺檢查方面咧就可以幫助到，即係究竟我哋呢啲無論自來水啦，或者我哋水啊、電啊呢啲咁嘅各方面嘅 E&M 嘅嘢咧，都好好咁令到我哋嘅居民嘅生活係得以改善嚇。今集咧，其實我哋又講咗總結咗啦，一個係渠務，二咧就是消防，其實蒲職師我哋喺專業動力咧，我哋關於樓宇維修嘅連續篇裏邊咧，今日就講咗渠務同消防，下一集我哋大家打算講咩啊？我哋可以講下咧，就係關於滲水啦、樓宇管理啦、樓宇嘅法律問題啦，或者講樓宇嘅調解啦。咁好多嘢咧都可以咧變成一個集嘅獨立單元嚟傾咯，但其實就係其實要管好一個樓宇或者維修樓宇咧，其實好多問題咧都係一個總體嚟參考噶嘛，所以可能要睇曬五六集咧先可以明白一個問題點去解決咯。其實呢個係好專科專項嘅，咁但係咧我又想提一提喎，其實每一個香港市民咧，即係而家我哋咧都好希望大家都做個有殼蝸牛噶，咁點樣去令到自己呢個有殼嘅地方咧，一個居住嘅地方咧，其實大家都即係花咗一生嘅好多即係金錢啦，同埋積蓄喺呢度，咁啊好值得點樣去好好咁善用同埋保護佢啊，咁啊令到佢嗰個大廈維修或者你自己嘅單位咧係住得更舒適。咁頭先你講到啦，即係話滲水其實咧又係一啲聯合辦事處相關我哋經常要處理嘅問題啦。咁如果樓上樓下滲水嚇，滲水就一定有人就講咧，十居其九就係樓上而下嘅。咁但係橫向都有嘅喎。嗱喺外牆打橫滲入，咁呢啲咧亦都有機會會發生嘅喎。咁究竟係公家嘅地方滲啊，定係樓上邊個單位滲咧？咁其實阿蒲職師其實有好多即係個案咯，下一集我哋可以值得睇啦，冇錯啦。所以水咧就可以四面八方咁嚟嘅，有啲時喺下邊谷翻上去都有㗎。咁另外咧，仲有咧就係、我哋都會每嚟緊咧都會喺嗰啲唔同嘅集數，特別嚟緊滲水咧，都會提一提咧點樣去保護嗰個外牆。係咯。如果我哋即係譬如無論係法團啦，或者物業管理。由建築工程開展一個新的樓宇，你怎樣去有一些條例去保障，那你也可能涉及樓宇的法律啦，那的問題呢，你在一個大公契裡面怎樣保護到個外牆呢，那你就可以減少滲水的問題。是啊，大家記住啊，一個人裝個分體機躲在外牆呢是很開心好想做，但當有十個人咧將個散熱器釘咗外牆嗰時候咧，你成埲牆咧就會裂曬噶啦，穿曬窿，滲曬水啦。咁其實呢樣嘢咧，我知道咧，亦都有一啲即係大屋苑咧喺嗰個大公契度啦，即係好出名嘅一個好全香港都幾大型嘅一個舊嘅屋村啦，叫美孚新村。咁美孚新村其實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
在大公計裏面是講明咧係唔能夠裝呢個分體冷氣機嘅，咁佢咧就只能夠裝呢個窗口機嘅。咁所以我講得難聽啲咧，如果你賣冷氣機嘅咧，你喺美孚新村賣分體冷氣機咧，你可以冇生意噶啦。咁其實佢嗰個功能咧，其實都係合理嘅。因為如果你有個大限公契喺管理好，令到即係啲居民係唔可以立亂安裝咧，因為其實安裝呢個分體冷氣機嘅支架咧，其實即係亦都會係真係好容易引致到嗰個樓宇嘅層外牆咧係滲水喎。係啊，因為你理論上你做得唔好咧，你會惹上官非嘅。因為而家咧理論上安咗個冷氣嘅支架咧，就要通過小型工程個承建商咧係入職嘅。咁講得嚴重啲，就可能你個冷氣機架咧就貴過你部冷氣機咯。係咁啦，所以亦都即係亦都一個温馨提示啦。正如頭先我哋亦都講過啦，即係屋宇署已經係開展咗一啲叫做小型嘅註冊工承建商啦。咁佢哋而家就唔可以立亂嚟㗎啦，即係佢哋都上咗堂啦，就要即係跟翻即係個條例去做嘢。咁我哋覺得其實呢個方向啱嘅，即係無論發展局或者屋宇署朝住呢啲大方向。去整體有規有矩、有秩序咁樣咧，去令到即係一啲小型承建商咧，佢能夠即係有法可循，咁樣去幫助一啲小業主去改善個樓宇咧。我覺得呢個方向係大。大家諗下呢個世界咧，有啲唔好彩嘅發生喺身上嗰時候咧，後悔得太遲啦嘛。係啦，少一個冷氣機跌落嚟，大嘅喺屯門成個簾縫咧。都可以因為啲鋼筋擺得唔好，成個斷裂啊嘛。咁咧個工人幾慘，無端端因為咁樣咧，整親只腳，俾行唔到咧，對佢一家大細係好唔公道噶嘛。係啊，咁講開，你話即係有啲咁嘅工業意外引致到咧，咁我其實我哋都覺得好難過。咁早前上個星期咧，我都幫呢、這個工業傷亡權益會。係賣期籌款咁都喺度多謝大家。咁啊，今集我哋講樓宇維修就差唔多啦。咁下一集我哋講滲水，大家再同大家分享好唔好？好，唔該，多謝，好，多謝盤職師 ，thank you。向你誠意推薦 iRead。iRead 係咩嚟 ？iRead 係一個公共出版服務。公共出版服務主要服務非政府組織。公民社會組織、網民等等，將他們的書籍、刊物和blog等等發成電子書，令到讀者可以隨時隨地利用 iPad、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電子裝置觀看電子書內容。這個就是 iRead。